準備咗咩邊項咧？我哋會用招盤嚟打出鏗鏘的節奏，透過回盪嘅鼓聲指出力量同埋團結。咁你哋想帶出咩信息咧？我哋會係我哋希望透過我哋嘅表演，可以隨便，唔緊要隨便。中華文化嘅傳統思想。你哋一齊嚟睇下我哋成長中最偉大嘅節奏啦！將個舞台交俾你哋啦。